Hello，大家好，我係 Queenie 啦。咁我今日咧就想講多少少關於 Ashtanga Yoga 呢個 type 嘅多少少背景資料啦，即係俾你一個 introduction。咁你可以睇完呢段片之後咧，就可以去試下我拍咗嘅其他真係做 practice 嘅片啦，去有一個 full 嘅 experience 嘅。咁我都會建議你睇咗呢段片咧，去了解多少少佢嘅背景資料先至去做嘅。咁我都會將之後 Ashtanga 練習嗰段片咧擺喺個 bio link 嗰度啦。咁你都可以去 click 嚟睇下，去試下啦。咁關於 Ashtanga Yoga 咧，其實佢係一個好 traditional 嘅 practice 啦。咁好耐以前已經有噶啦。佢咧係一個好 set 嘅 sequence 啦。咁佢會係不停重複呢個動作啦。佢有一個特定嘅 pattern 嘅。咁通常咧，如果你係 primary series 嘅話咧，就係90分鐘啦。咁 half primary series 咧就係60分鐘嘅。咁如果你去普通瑜伽嘅一啲練習，或者通常喺 yoga studio 咧，佢 offer 嘅都係 half primary series 就係60分鐘嘅。係啦，咁佢其實咧 Ashtanga Yoga 咧係有6個 series 嘅。咁 primary series 係第一個 series 啦，最 basic 最一個根基嘅一個 series 啦。咁通常咧，所有人咧都係大部分嘅人啦，應該咁講，都係只係做到第一個 primary series 嘅。即係我自己咧都係仲喺度練習緊呢個 full primary series 中嘅，係啦。咁如果你話成個 primary series 咧，就大概有41個asanas 啦，asanas 即係嗰啲 pose 啦。然後咧中間咧就有35個vinyasa 嘅，即係佢每一個動作與動作之間都會做一個 vinyasa 啦，咁樣。咁vinyasa 咧即係話 chaturanga 啦，即係你個 low push up 啦，然後就 up dog。然後就單 dog 咁樣，係啦。咁其實 Ashtanga Yoga 咧，佢都係叫做其實 in English 咧係叫 Yoga Therapy 啦，或者可以叫做Yoga Chikitsa 啦。呢個係佢另一個名，我都嘗試讀佢個名啦。咁關於Ashtanga Yoga 咧，佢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benefit 嘅。咁佢係可以不停咁樣喐啦，咁所以佢 open 咗好多個 joint 啦，亦都佢因為不停要去repeat 嗰個 pattern 啦，即係佢一個 sequence 到 sequence 啦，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好快啦，同埋你需要好多concentration， 你要好集中咧去完成一個練習嘅。佢有6個 series 啦，咁佢其實你係應該做完第一個 primary series 已經可以 fully做到晒啦，然後先至去 secondary， 即係第二個 series 啦，係叫 primary series， 跟住 secondary series， 跟住就有一個叫做 advanced series。advanced series 咧就裏邊有 A、B、C、D， 咁加埋咧就係6個 series 啦。好，咁嗰個 primary series 咧，其實咧佢係有一個特定嘅 sequence 嘅，你會由一開始咧係一個重唱啦，一個 chanting 啦，然後會有5個 set 嘅 sun salutation A， 然後5個 set 嘅 sun salutation B。中間咧就會有 vinyasa 作為一個transition 嘅，咁你然後之後就再有一啲standing poses 啦，一啲企喺度嘅 asana 啦，然後有一啲坐喺度嘅姿勢啦都要做嘅，然後每一個 pose 中間都會有一個 vinyasa或者中間嘅 transition 咧去 reset 我哋個body 去做另一個 asana 嘅。咁講多少少關於 Ashtanga Yoga 嘅故事啦。咁其實 Ashtanga Yoga 咧，佢本身你可能會聽過佢係關於八支瑜伽嘅別名嚟嘅，即係 Ashtanga Yoga 亦都叫做八支瑜伽啦。咁其實係八支瑜伽咧，係喺好耐、超級耐之前啦，有好多唔同方法嘅瑜伽嘅練習方式，去達到呢個三摩地嘅境界嘅。咁而瑜伽咧係會想去 reach 到呢一個一路做瑜伽嘅時候咧，練習瑜伽係希望達到嗰個境界嘅。瑜伽 guru 啦，佢就係 Patanjali， 咁佢就summarize 咗，或者佢係 put together 一個方法去 reach 到呢個境界咧，就係有8個 steps 嘅，咁就所以叫八支瑜伽啦。咁佢係會有yama、niyama、asanas，跟住繼續，佢就有8個 steps 去做。咁呢個我哋喺下一啲
片咧可以再詳細講嘅。咁但係咧留意翻咧，佢咧有一個 step 叫做 asana， 就係我哋講嘅 postures 啦。所以其實佢其中一個steps 就係做所有 physical 嘅動作，就叫做 asana。係，所以佢8個 step 裏面係得一個係真係身體上去喐嘅，係啦。咁然後又再喺大約15年前度啦，咁就有一堆人咧就有再去建立咗 Hatha Yoga 呢樣嘢。咁 Hatha Yoga 咧都係想 reach 到呢個三摩地嘅境界，而佢係用一個比較 active 嘅方式，或者你可以叫佢做 moving meditation 啦，即係一路喐嘅冥想嘅方式啦，去 reach 到呢個境界，三摩地嘅境界。咁佢就係 focus 喺一啲姿勢啊，同埋呢個呼吸 pranayama 上面嘅。咁 Hatha Yoga 咧有好多唔同嘅 type 啦，其實喺我哋之後嘅影片有好多唔同嘅 yoga，都係 Hatha Yoga 嘅其中一種。Even Hatha Yoga 呢個 class， 呢個 Hatha Yoga style 嘅 class 都係 Hatha Yoga 嘅一種，係啦，即係佢可能會有 Vinyasa、Hatha Yoga， 跟住咩Yoga Therapy 啊，跟住 Power Yoga， 其實呢啲全部都係 Hatha Yoga 嚟嘅。咁所以 Ashtanga 咧就係 develop by 有一個人啦，佢叫做Pattabhi Joyce，Pattabhi Joyce 係啦。咁佢就研究咗一套方法咧，係可以balance 晒所有佢覺得有用有益可以練習到嘅嘢，就變成其中一種 Hatha Yoga style 嘅練習嘅一種。所以 Ashtanga Yoga style 咧同本身 Patanjali 嗰個 Ashtanga Yoga 咧係兩樣嘢，但係佢哋 share 同一個名。你就可能喺度諗有時點解 Ashtanga Yoga 一開始之前咧，佢就會有一個頌唱啦，咁即係一個 chanting 啦。咁其實咧chanting 咧，佢係一個好必定要有嘅一個 practice， 即係佢如果你要做 Ashtanga Yoga practice 咧，佢係必定會有一開始嗰個 chanting 嘅，而佢係會有唔同嘅 benefits 啦，佢可以令到你開始準備個心情 prepare for 嗰個 practice 啦，佢可以令到你個 mind calm down 啦，佢可以將你個 attention 帶 inwardly， 可以帶翻去自己度啦，同埋即係令到你有個 sense of follow 呢個 Ashtanga Yoga 呢個 tradition 啦。咁其實佢呢一段頌唱內容嘅 meaning 咧，大概咧就係想offer 呢個 gratitude 啦，即係感謝以前喺好耐以前所有有練習 Ashtanga Yoga 嘅人，將呢一個咁好嘅練習咧去流傳落嚟到而家啦咁樣。咁當然以前係因為冇得寫啦，Ashtanga Yoga 亦都係要由口傳逐個人咁樣，即係有個老師教佢學生，老師教學生，咁樣一路流傳到而家嘅咁。所以我以前咧一開始 join 第一堂、第二堂即係一開始 join Ashtanga Yoga 嘅時候咧，我係唔去唱嗰個 chanting 嘅，因為我唔係好 sure 佢係咪一個 religious 嘅 meaning 啦，咁所以我係冇唱到嘅。但係後尾當我慢慢明白到佢原來係想 show gratitude of 以前流傳嘅老師留落嚟嘅一啲精華啦，一啲傳承啦，咁我都會跟住唱去 show 我嘅感謝去呢一啲老師嗰度咯。wrap up 會有一個頌唱，而因為有好多 class 咧，佢都係 half memory series 啦，咁所以都會冇唱到嘅咁樣。關於呼吸啦，即係有啲人會因為 Ashtanga Yoga 咧，佢係不停咁樣重複，你係會超級 concentrate 啦。你會係因為你一個動作接住一個，遲啲你練下我嗰個片，或者你上網去睇下其他片，你就會知道佢係不停咁樣喐。咁所以其實你真係要好專心，好 concentrate 啦。你嘅唞氣嘅呼吸咧，你都係一個好
好 systematic 每一次都係吸氣，然後呼氣咁樣去 link， 即係去連接住每一個動作嘅。佢係一個吸氣一個動作咁樣，跟住呼氣一個動作。咁佢用嘅呼吸方法咧會係叫做 Ujjayi breathing 啦。Ujjayi breathing 咧就係有啲人話佢叫做海洋嘅呼吸啦 ，ocean wave 嘅 breathing 啦。咁大概咧佢就係鎖住個喉嚨少少咁樣，好似要下，但係你咁樣啦。咁但係咧你就收埋個嘴，個嘴係唔開嘅咁。我表演一次俾大家睇啦。我第一次練習嘅時候咧，我覺得有少少似嗰啲恐怖片嗰啲鬼要出門咁樣嗰啲聲。咁但係其實佢就係你要下嗰啖氣，但係出嗰個嘴巴係撳實嘅。咁然後你個喉嚨係唔應該會緊嘅。佢呢一個方法咧，佢可以令到你嘅endurance 啦，你嘅持久力會耐啲啦，佢會製造一啲熱力啦喺你個身度。咁同埋佢會俾到一個rhythm 你啦，即係你吸氣，然後呼氣做一個動作，然後吸氣又再呼氣做另外一個動作嘅話咧，佢可以俾到一個節奏感你啦。咁你會如果去一個 Ashtanga Yoga 嘅 class 咧，你會係聽到佢係老師會講一啲 Sanskrit 嘅 word 啦，即係古代 Indian 用嘅字咧，其實佢嗰啲 meaning 咧都係叫你吸氣、呼氣、吸氣、呼氣。但係 Ashtanga Yoga 嘅老師咧，佢哋係 specially train 啦，咁佢會用呢一啲字眼去幫助你去練習嘅。咁如果你係去 Mysore 嘅 class 咧，咁就自己數嘅。如果係去一啲 lead， 即係有人帶住你嘅 class 咧，就個老師會講一啲用佢哋嘅 Sanskrit 嘅文咧，去幫助呢個呼吸啦。咁頭先我講 Mysore class 啦 ，Mysore class 咧係咩嚟咧？其實首先 Mysore 係乜嘢咧 ？Mysore 咧其實係一個地方嚟嘅。Mysore class 咧，佢係取自於呢個創起人啦Pattabhi Jois 嗰個出生地啊。應該係或者唔係出生地，住喺嗰個地方嘅，所以咧佢就將呢個 class， 佢住一個地方叫 Mysore 啦，咁所以佢就將呢個 class 叫做 Mysore class 啦咁樣。咁其實咧佢通常咧就係 Mysore class 係俾你一啲自己識 Ashtanga 或者想嘗試 Ashtanga 嘅人咧，係 individually 就唔係一個全班一齊做嘅 class， 係大家可以隨時 drop in 入去嘅 class。咁你入到去咧，咁就自己做，因為你個 sequence 係一樣噶嘛。咁你就自己去開始做啦，然後就會有一個老師咧，就會喺根據同學仔唔同嘅程度咧，佢去俾啲指示啦。咁所以你係隨時入去做嘅時候，你可以喺唔使同一個時間開始啦。咁你就可以就翻自己嘅程度去練習。咁通常呢啲 class 咧都可能會有一個好大嘅 poster 咁樣去話俾你聽，邊個 class 到邊個，即係邊個 post 到邊個 post 到邊個 post， 咁你都可以偷睇嘅，叫 cheat sheet 啦。咁即係你未必記得嘅話，你都可以望下上面嘅 poster， 然後自己做。咁呢一個就會俾多啲 flexibility， 一啲真係有興趣想持之以恆練習 Ashtanga 嘅人咧，就會可能去 Mysore class 啦。如果通常以前真係練 Ashtanga 嘅 practitioner 咧，練習嘅人咧，其實佢哋一個星期係會練6次咁樣，然後一日淨係頭一日。咁通常就會喺sunrise 啦，或者 sunrise 之前啦，就會去練習嘅。咁因為佢係一個好多能量嘅一個練習方式啦，佢其實都係叫做最難嘅一種瑜伽啦，係啦。如果你真係要 master 佢，真係非常之難。咁但係佢係可以就到唔同程度嘅人去試啦。咁所以咧佢係俾你不停會有一個 challenge 啦，你可以不停咁樣進步啦。
但係你亦都會知道你自己其實係向緊啲咩方向練習啦。即係我自己都好中意 Ashtanga Yoga， 就係你大概會知道你有個咩 expectation， 你入到去你係會做啲乜，因為佢一個動作接住一個動作，咁你每一次練習你就可以再追求多少少嘅進步去做嗰個 pose 啦。咁通常佢好多能量咧，所以佢會朝頭早做完之後咧，就會令到你個人好醒啦，或者係 full of 呢個 heat and energy 喺你個 body 度去開始你嗰日嘅 daily activity 啦咁樣。咁所以如果你想有興趣咧去試下 Ashtanga Yoga 咧，而唔係好知道將會發生咩事咧，咁你都可以試下去我另外個 video 咧去感受下，睇下係點樣做嘅先。我做嗰個 video 係30分鐘嘅啫，因為佢如果正常你去個 class 咧係1個鐘或者90分鐘啦，係啦。咁你可以去感受下先，係啦。咁我希望今次嘅資訊有用啦。咁如果你係有興趣知道多啲關於唔同類型嘅瑜伽啦，或者佢背後嘅故事啦，咁你都可以留個 comment 俾我，我哋去再研究下，然後一齊好好練習啦。我自己喺 Ashtanga 嘅路途上咧都非常之遙遠嘅，咁我希望你都可以 join 我一齊去磨練自己啦。咁因為佢係真係 Ashtanga 係真係容納呢個練習呢個 balance 啦，呢個 discipline 啦 ，flexibility 啦，strength 啦。咁其實呢幾個呢啲 elements 咧喺一個 practice 裏面，佢全部都包含晒。即係如果你有少少經驗而對瑜伽有興趣嘅話咧，係非常之推薦大家去試下呢一個 Ashtanga Yoga 嘅。係啦，咁有啲咩想睇、想聽、再想知或者想傾下嘅，留個 comment 俾我啦。如果中意嘅話就 like、subscribe、comment、分享啦。講到呢度，拜拜。